好啦，嗱咁啊，今日細昌咧又請嚟我哋嘅一位好朋友啦，就係阿張生。Hello，細昌，張生你好，你好。好似好唔慣叫你張生，叫慣係啊叫我 Danny Danny 啊嚇，Danny 你好嚇。係咁嗱再補充翻啦，因為阿 Danny 咧上個星期喺我哋節目都講過一啲關於聽力嘅問題啦。佢本身咧就係一位非常之出色嘅嚇，即係要點樣介紹你好咧？咁出色嚇，佢係咧清晰聽，即係 Easy Hear 嘅創辦人同埋呢個資深嘅聽力工程師嚇，張日堯。嚇咁啊 ，Danny 嗱講翻咯喎，咁啊上次同啲聽眾啦就講過咧，關於一啲聽力嘅問題。其實關於聽覺啊、聽力啊，甚至啊助聽器咧，仲有好多資料係大家需要知道嘅喎。我先問下你啦，好多時嗱，我哋講個聲音就有分貝㗎嚇，即係咁其實咧，我哋平時見到有啲人咧行街嘅時候咧，佢都會大聲講嘢㗎嘛。咁啲分貝咧係點樣分嘅咧？即係佢係咪大聲過頭咗，係唔夠分貝、唔夠聲咧嚇？係啊，因為我哋用聲音去量度咧，佢嗰個音量咧，我哋係用分貝啊。咁如果一般人大家互相去傾偈嗰個分貝咧，我哋就大約係40至到60分貝。係。咁所以如果我哋媽媽譬如話佢有聽力受損喎，咁我哋同佢量度兩邊嘅耳仔啦嚇，量兩邊嘅耳仔咧，咁啊發覺咧，你左耳譬如話幾多分貝嘅損失嚇嘅損耗嚇，譬如話佢已經係50分貝係損耗㗎啦嚇，咁我呢個咧我哋已經係分嚇，因為聽損咧我哋有分5個級數嘅嚇，我哋由輕度啦嚇、中度啦嚇、嚴重啦、極嚴重啦同埋全聾嘅嚇。咁如果你去到40-50分貝嘅損耗嘅損失嘅話咧，已經係去到中度至嚴重㗎啦。哦，咁即係其實引申去解釋咧，就係話咧，如果佢聽嘅聲音係唔超過呢一個分貝咧，即係佢譬如話50分貝損耗咗，佢一定要聽到超過50分貝嘅聲音，佢先至聽到。咁所以就好容易理解啦。大家就話，如果係低過50分貝，咁好多時我哋講嘢係40分貝、30分貝細聲啲，佢就聽唔到啦。所以變咗佢就以為人哋都係咁樣，就變咗講嘢可能大聲咗啦，係咪啊？係啊，佢連自己可能細聲啲講嘢都係得40分貝，咁佢大40分貝，佢嘅損耗50分貝，咁所以變咗佢係聽唔到啦。嗱，仲有喎嗱，聽到同聽唔到一個問題咧，佢聽到同佢明唔明白你講嗰句説話係咪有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咧？呢個係咪純粹係耳仔嘅功能，或者係同嗰個大腦嘅即係安排有關咧？係啊，因為其實聽到仲要聽得清楚。係咯，有時我哋淨係聽到個聲音，有聲，但係入邊個內容你聽唔到。咁呢個咧就亦都牽涉到好多問題啦。首先你話聽到咧，究竟佢聽到嘅聲音嗰個係咪啲噪音啫？係喎，真正嘅語音喺入邊咧，我哋再去細分嘅。咁嗰個語音咧，就其實咧，我哋首先耳仔係接收嘅聲音嘅啫嚇。就其實咧，去分析個聲音咧，我哋仲要靠個大腦。係啦，我哋所有聲音係收集咗翻嚟咧，佢嗰啲聲音仲要係經聽覺神經咧係傳上個腦度。係啦，再分析嗬嚇。再分析嘅。咁如果真係長期又聽唔足啲聲啦，甚至係對嗰啲聲音嘅內容咧，佢自己唔係咁清晰嘅時候咧，係咪會引發到呢個大腦嘅問題咧？係啊，因為都好多呢一類嘅近年都好多呢類嘅研究報告啊。我哋發覺咧就係其實聲音係每秒鐘下都，如果你接觸到聲音咧，佢都係刺激緊個腦。咁如果個腦部少咗呢一方面嘅刺激咧，其實患上個腦退化嘅風險咧，比一般正常人咧高出2至5倍嘅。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唔可以忽略，就話我哋聽唔到嘢就算啦，靜啲啦或者安靜啲。但係其實唔係啊，呢樣咧就會加速咗個腦退化。咁同埋我哋亦都知道係話，如果我聽唔到嘢，其實都好悶嘅喎，係嘛？因為聲音都係可以係聽歌啊、聽下電台啊，幾多姿多彩啊！哇！如果你冇得聽電台，如果你聽咗幾廿年嘅，係咯，咁你冇晒呢啲姿彩咧，其實你個人就孤立咗。咁孤立咗，慢慢咧就變咗有
有機會咧，我哋又發覺抑鬱症咧，其實都係有關聯嘅。哇！呢個好嚴重喎，即係引發連帶關係啦嚇，即係等於我哋啲長者朋友有時佢話：哎呀，我年紀大啦，我唔出街啦，少啲出去活動啊、運動啊咁。其實你越整越個身體咪差咯。冇錯，即係等於行路，你都要行多啲噶嘛，係咪先啊？其實一定要正視呢個，其實根本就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嚇。我哋如果講得嚴重啲咧，其實係一個病嚟。即係我哋有病咧，其實真係要對症下藥。我哋要揾翻呢一方面嘅專業人士去配對翻，究竟問題點樣解決，就唔可以話係忽視佢。好啦，咁真係當佢哋知道自己可能聽嘢有問題啦嚇，咁啊唔想好似頭先阿 Danny 所講咁個腦越嚟越差啦，腦退化啦，即係認知障礙又可能發生係咪？咁佢即係提早或者係適時地去即係請教醫生啊，然後再去配呢個助聽器啊，幫助佢聽多啲嘢或者聽清晰啲嘢，會唔會俾翻呢個大腦有啲刺激？咁啊，減少嗰個腦退化嘅風險咧，又可以減到幾多咧嚇？呢個一定㗎啦。其實話如果係有翻個聲音去刺激咧，咁當然啦，嗰啲聲音係唔係噪音啦？唔係噪音嚇，唔可以噪音啦嚇。即係大家正常嘅對話，你係可以聽得翻清楚啦。佢自己係重拾翻個自信啦。咁佢會可能會周圍，因為其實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話，如果你揞住半邊耳仔，你喺條街度行咧，其實你都唔會係有信心去行嘅。係，因為車來車往啊嗰啲佢。係，事實上係有個危險添。你講開呢樣嘢咧，即係出街啦，當然要留心即係路面情況啦。但係好多時啲長者咧，佢嗰個平衡力好差㗎，即係行下又會即係會失足啊咁樣啊，跌倒啊咁樣啦。咁其實帶咗助聽器係咪可以幫到我哋啲即係聽力有問題嘅朋友啦嘅平衡啦，揾翻方向啦？咁啊可以減少佢哋意外呢？係啊，因為個聲音咧係直入個耳窩嘅，咁係亦都可以係耳窩入邊，當然係好複雜嘅樣嘢嚇。咁如果係解構入邊咧，咁如果係你有翻個聲音係可以有個平衡度俾翻佢，等佢唔會話咁容易係暈啊或者跌啊。係明白嘅。因為我哋發覺好多長者咧，佢係好容易跌啦。咁其中呢一個原因都係呢樣嘢，都係同可能個聽力影響嘅問題係咪？真係咧，阿 Danny 咧越講咧，令到我越有興趣嚇。咁因為其實哥哥姐姐咧，即係出現呢個跌倒啊，或者聽力有問題嘅情況嘅人係真係好多。正如你上一集講過，個數量係好多，但係真係能夠對症下藥去配翻助聽器，或者請醫生去檢查咧，就比較少啊，唔係咁常見嚇，唔係成日聽到講。咁我希望大家多啲留意同埋重視呢個問題。既然係咁，我哋呢個節目都好重視。下個星期請你再嚟講講，好唔好啊？好啊，一定。多謝 Danny。好係。